大家好，我叫何柏軒。今日咧做我同 Jo 咧一齊玩一個比賽嘅。去翻頭先嗰度係咪？係嘅 Number one 啊。 ，Number one 永樂啊，永樂啊，嗯。唔係永遠啊。哎呀，好煩啊！3、2、1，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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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哇，你又快過我 ！Oh my god！ 你咁快應該你都會輸嘅。懷疑有另外嗰架車。我準備要追上你咯，準備啊 ！It's time to say good night。哇撞啦！連機哇！哇個擺越嚟越快喎你，我減咗啊 ！Oh no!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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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h no no no！ 已經咁快，點解追唔到你嘅？好誇張喎！追緊你，200公里啊，應該追到你啊！耶！捉到你啦 ！Let's go！ Oh my god！ Yeah, let's go to body space, the body。我追住你，快啲，快啲 ！Boss，接住雪，but 快過我啦！ 哦，你快過我啦，快過我啦！ Say goodbye. Nope. 連結啊，合體啊！喂，你快過我啊？快過你嘅喎，架車點解嘅？點解你快過我架車嘅？咪係咯，我已經走得慢嘅。我架車超慢。拜拜。追啊！你咁快嘅？係咯。我過我啦。好啦，讓下你。好 stupid 啊！我 iPad， 佢唔俾我贏啊！唔關事。我好慢嚟㗎。你咁慢都可以贏嘅。Next stop is Riverside。哇！停咗我架車。Lagging。Oh my god！ Lagging 啊我我俾你超車啦！我突然間停咗架車。睇下你喺邊度先。未追到喎，車尾燈都見唔到。應該睇唔到你嘅，太快。係咯。咁快嘅而家我。冇啦，你都咩啦？嚇？你都減咗速咯，原本200幾，而家得翻100幾。我停埋啦你。嚇？唔係啊。唔係你行緊。我仲行緊啊。我衝緊頭睇。你咁耐嘅 ？What？ 我已經好遠㗎喎，你仲未追我？追緊啦！啊，減速啦，係啊，減速。而家嗰啲速度啊，越嚟越麻煩。你快啲高啦，你睇翻你自己。Oh my god！ 一個圈、2個圈、3個圈，應該1個圈。我圈住1個圈，0個圈。喂，我已經去到沙灘嗰度。我仲未到。
仲未到沙灘。未準備減速啦，呢度到終點。哦。就快到終點。按你。總之扣分就扣分，停車。停車嗰度咧，總之扣分就扣分啦。lagging 啊，所以咧減速啦。我都櫻花樹喎呢度。嚇？點解我冇沙灘嘅？又減速啦，又 lagging 啊！Oh my god！而家先到沙灘嘅喎。嚇咁慢？咁耐嘅？係咯。1個鐘喎。哦，真咁遠呢度。撞車！哈哈哈！我咁慢都〜追唔到你，追唔到。算啦，我都減速啦，俾你。唔係，等下我係咪？等下你。好啊。哇！停站。停站收下嗰啲。勇子地下鐵騎，よし。6個乘客，bro， 6個乘客咧，點樣入咗去我嗰個車啊？冇可能。啱啱上車啊？佢哋上晒車。我冇人喎。係啊，0個人。0個，而家我102。哇！係我哋啊？唔係喎，我等你。開車啊！慢慢係咯，你開車。加速。差唔多啦，好似。我前面嗰個咪你。似係啦。穿過你啦，快快！哇！真係你啊！哇！真係我！哇 ！No way！好啦，我慢啲，等下你。唔使啦。唔使啊，好啦，我衝啊！唔使啦，我衝啊！嘿嘿，衝啊！電車。不，頭先嗰架車係不。哇！出軌嚇！哇！你出軌啊！原來呢架車都唔安全噶喎。我都唔出軌，你出軌嘅點解？我輸啦！我認輸啦！我認輸啦！搞笑。比賽呢次唔係用呢架，唔係用高速啊，唔係用高速鐵路啊，呢一次咧用呢架車，
架車？日本日本，你見到有紅色啩？嗰邊電力之後靈敏，日本邊啊？係啊， 130呢架，210呢架啊。哦，跟住咧之後邊條啊？都係永遠啦，都係一。永綠一。等一陣我哋行就得。Are you ready? ，3, 2, 1, Go. Go。而家先至開車啊！我遲開啊！Oh my god！呢次咧，我哋要停站。嚇！識考我啫，我都唔識停站。好慢啊！呢架。好慢啊！係咯。你快過我嘅？快！幾時要埋站啊？唔係好快就到。一見到標誌咧，你就減速啦。Brakes 嗰度，溜拉下啦。OK。知唔知？我反車。係啊，呢架車唔安全嘅。反咗啦！咁我哋整一個專心刮車。成架車都反晒出嚟，係啊！全部車都反晒啊！佢仲要跌晒落街。跌晒落街。Oh my god！呢次但係呢一次都係照舊啊，但係3號路軌啊。同一個地方打3號。咁點解你唔1我2咁樣咧？咁咪方向啱唔啱？有可能方向唔啱㗎。好啊。3、2、1。拜拜。不過我遲開啊！Oh my god！認真，你睇下嗰啲出軌喎嘛？速度計啊！睇住速度計。你已經，如果你咁樣咧，轉彎要幾多個？轉彎最多咧就係10咯。點會10？80都 OK。我100。100，如果超過咗100咧，一定就會出軌。明白。我隔離有中意火車人。係啊，一陣間先至用嚟行。我直線，快啲先。快啲先。追緊你。轉彎。好輕鬆啊！嗰一架車，我直收埋行。站㗎。會㗎，有可能。呢度咧通過啦，唔使理。聽我指示啊，個速度計。70公里。我得90幾。直線。超過咗70啦，速度計。直線我而家要行高啲。OK。速度計區除了。呢個快嘅？係要減速啊！轉彎啊！好細嘅轉彎啫。前面大啊嘛。哦。要翻少少。Let's get on fire, and now I want to see. 哇！出軌！哇！但係我架車，我後邊。誇張！你後邊做乜咁㗎？去邊啊？誇張啊你！分開晒。我冇事喎。Bro，你係 hacker。
點解你 survive 嘅？啊！太勁啦我。This is not fair！你竟然我而家最高速睇幾時出軌先？最快啦！而家最快啦！連轉彎咧都唔減減速啦！梗唔減啦咩啊？我突然轉啦！仲未出軌嘅。如果你突然間減速咧，即係咧有可能出軌嘅。冇130係個上限。嚇咁勁！都幾勁啊！頭先嗰220，哇！直線啊冇事啊！啊，暢通冇咗，成架車都係。咁勁！好勁啊！咁我揀最渣嗰架車，兩個人仲未出軌。仲未出軌。仲未出軌。 Are you crazy？仲未出軌。喂，出啦！都話啦，肯定會出軌。係佢出嗰軌啦！出曬軌。發生事故。咩？車子發出，列車發生事故，請下車。咁我哋揀。仲未。我哋揀呢一個北陸新幹線呢個日本。最下邊呢個老鬼。呢次呢度啊4。黑黑都。4啊。黑都。黑黑都。白黑都。白黑都。3, 2, 1, go！拜拜。喂，差唔多喎。我哋兩個，咦？點解你快過我嘅？今次。差唔多。搭住嗰度。呢度，我喺度。應該你會超過我。差唔多，而家冇。大家速度差唔多。小心啊，有可能出軌㗎。我唔會理。如果你出軌咧，你就會糟糕啦。我快過你喎。你快過。係啊，點解嘅？我推到最高喎，你係咪？我加速加得快過你，走，拜拜。咁快？Maybe I get hacked. Oh my god！好慢啊！出軌，你。我啊，我後邊出軌。你啊！一對。喂，呢一次咧，到你第出晒軌咯，到你出晒軌。拜拜。拜拜，拜拜，loser。行得好快喎！我游水啦，拜拜。佢游水喎。我都想啦。你都想？天黑游水咩都睇唔到，瞓天光先啦。我都要去嗰啲。我咁慢嘅，點解嘅？我好快啊！我跑得快，跑喺啲水嗰度，唔知要跑去邊。
咁慢嘅我，但係你咁快嘅。個人喎，我嘅人呢都好慢啊！好快喎，你睇下，你點樣？我都唔知點解咁。我而家去咗呢度，去咗個倉庫，有咩睇？黑暗，咩都冇。不勞不勞生，不勞及閒。你邊度我啊？都唔知啊！呢度倉庫咩停車場？好遠㗎啦！頭先你架車走咗好遠㗎啦。哦，我哋去邊？咁我唔行。唔好行啊！揾唔到啊！咁我哋我照揸蒸汽火車。我都想揸。揸邊架？揸邊架？我一係依架，一係就呢架。你自己揀啦，你自己揀啦。一架，好啊。每人咧揀一個，我仲未得。邊條路軌一陣間你話我知。我仲未揾到。揀咗啦。我揀咗啦。好。去邊度？永樂。永樂。一。呢架車冇得去永樂喎。咁呢個咧？一個。呢個咩？黑呢個都有。二啊？係嘅。二咗啦。OK。準備。 3, 2, 1。我拉唔到嘅。Me too。走。而家我先至拉到。我都拉到啦，拜拜。你送緊貨物啊？我唔知啊，求其揀。貨物啊，真係貨物啊！你送緊係貨物車。拜拜，好快喎。我唔快。佢講話快車喎，但係呢架車都唔係快車去得咁嘅。慢嘅你又？我架車咧，佢講話咧呢個係快車，載乘客，但係最後咧都唔係快車。係咯，我呢架好快。你仲快過我啊！好靚喎呢架，紅黑色嘅。我嗰日咧 Express Train 係紅色嘅，記得，但係呢度咧黑色嘅，黑色紅色嘅。你最高係100啫喎，我120嘅應該。黑蚊好難睇，佢個天黑好誇張。聽唔聽到啊？減速喎，我停埋嘅。係唔係你啊？係啊，停下行下停下，喐唔到喎，而家嘅車。係咪你㗎？係啊。你知啊？你錯。係見到你啊！見到你啊！你行雖然好慢，但係咧我快過你喎，真係奇怪啊！因為我架車佢行下停咗啊。I am the winner. I am the winner. The winner is me. 停車啊！我停。我開車啦。開車啊！開到啦而家，不過好慢。
咁我再開車。瞓咗架車應該上唔到去，今次我頭先嗰架車壞咗啦，俾我玩到。因為呢架貨物車我都唔知點解咧佢咁。唔得啦，壞咗啦。壞咗。咁我停啦。拜拜。咁我哋再揀多一架車，柴油。最後啦。唔係呢架。最後啦。呢架。呢個係最後啦。最後咧。遺產車，即係而家冇㗎啦，應該。係。你咧？揀咩？我唔講。我唔講住。一場冇講。揀咗啦。揀咗啦。係。你去邊度？去呢個。永綠定係黑黑都？永綠。永綠第幾1。？OK。仲夜晚，仲係夜晚。係咯，睇唔到天光架車啊！我要佢見到你啦。等一陣，等一陣。咩？點解會發光嘅？準備開始，係我架車嘅個光。我走啦。我走緊。咦？係咪你？係咪我哋嗰架車啊？我同你咯。一樣嘅我同你。點解你咁快過嘅？一樣嘅我同你架車，竟然。係咯，竟然。我架車仲慢，好似頭先嗰架車 Steam Train 咁慢嘅。拜拜。應該好快嘅喎。好快嘅，我90幾嚟上到。咁快？我仲遠，你好遠啊，好遠啊！拜拜。啊，消失。等下你啦。唔使啦。等一下。係咪喺呢度啊？你轉彎嗰度啊？未轉彎。嚇？我呢度咯。你喺河嗰度啊？河啊，係咪游水啊？係啊。係要跳車啦。好啊！跳車，一陣間先啊！而家我行得咁慢嘅，頭先我行得好快㗎。Oh my god！我都好慢。點解嘅？我黑掹掹，幾時天光啊？都唔悶啊！呢度冇嘢，都唔悶嘅，都好悶。睇唔到啊！好悶啊！呢度水。睇唔到，太黑啦，走啦。係。高級上錢嘅，高級要錢嘅，最標準啦。喺邊度揀啊？最後一次揀咩車啊？揀柴油電力定係遺產定係蒸汽？呢度先揀邊個系列？柴油。好。自己揀。揀一個最快嘅。我睇下邊個。或者隨便啦，隨便啦。好啊。你都係隨便。只係柴油啊！柴油機車啊，只係唔係高鐵㗎。知啦，柴油。咩叫按住喇叭？即係咩啊？即係咧可以咧喇叭啊，其他嗰啲咧就冇啦。哦，原來係咁。仲揀緊得啦。我都係仲揀嘅。我還是看看啊。What is this？ 加拿大咩嚟㗎？Oh my god！我一
一定揀啦，咁慢。哎，揀唔到啊 ！Oh my god！我揀呢個，好揀咗啦。我仲未得。天光啦，而家可以睇風景啦。我得啦。咩車站？都係永遠。永樂。永樂。第幾？第二啊。OK。OK。3, 2, 1 and 咩車啊你？OK，咁啊個。喂，你真係有呢架車嘅咩？有啊。3, 2, 1 Go！ 開車。喂，係嗌我哇！你啊！快咁多嘅？係嗌我架車啊！係喎，點解快咗咁多嘅？管唔到。一樣我哋。唔係啊！呢架係我啊！我都係黃色嘅喎，我嗰架。唔係啊，一陣間。一陣間你就會。我嗰架係貨櫃車定係唔知咩？但我都係黃色咯。喂，你行咁快嘅？等埋啦。我已經好慢㗎啦。差唔多，我哋而家速度大家交嘅。冇啦，我應該上限係90。你90？太慢啦。我100啦，120啊。我食車尾啦，拜拜。拜拜，拜拜。拜拜。哦，佢影反轉嘅。哇！我已經通過咗。輸咗啦，太遠啦。太慢啦，我哋覺得90。係。嗯。睇下會唔會？睇下會唔會出軌啊？嗯。應該唔會啦。算啦，我都係等你啊！等你啊！我等你啊！我等你幾個字嘅。哇！我減速咧都係太慢啦。安啊！喺邊度向安㗎？你㗎？嚇？邊度向安咯？響咯。你頭先唔係得向安嘅咩？咁嘅咩？一個 horn。哦。應該準備開車。係你啊！拜拜。係你啊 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糟糕啊！糟糕！糟糕！我仲未，我冇咁快。Oh my god！糟糕！快嘅你追我。追我。你停喺呢度啦，我會連結嘅。佢話要連結喎，咁我最快就係30。改變。係啊，等陣。
電腦喺前面。即係唔好喐啊！嗯。電結啦，嗯，完結咗啦，係犀利喎！嗯。好啦，差唔多啦。嗯。9點幾啦，你自己玩啦。10點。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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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滴，今天是结束了，拜拜，耶，拜拜，耶。